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好多人講愛嘅反面就係恨，而家用喺河馬身上就啱晒啦。嗱，之前佢有幾咁愛阿門哥，而家就有幾咁恨佢啦。付過千般愛，換到千般恨，誓約已經變同愛。嗱，因為佢哋已經反咗面啊嘛。阿門懷疑阿河馬夾埋嗰啲黑粉，想呢踢爆阿門攻下劏房個地址，等人哋知道。咁阿門啊好驚啦嚇，咁啊索性呢 block 咗河馬啦，唔係 block 咗先啱，即係封鎖咗佢啊。嗱，如果真係 block 阿河馬，河馬開心都嚟唔切啦，係嘛？嗱，但係事實並唔係咁，佢係封鎖咗河馬，咁河馬梗係嬲啦嚇，所以呢，要作出報復啦。嗱，今日河馬拍片要數臭阿門啊！就話呢個人呢，其實係一個好狡猾好卑鄙，成日講大話嘅人嚟嘅嚇，仲恩將仇報添啊！佢話阿門呢，以前最初得嗰200幾個訂閱嘅啫嘛嚇，搞極都搞唔起，冇人識佢嘅。唔係講佢啊，即係講阿河馬嚇，去邊度得嚟咁多人睇佢啊？嗱，而家去到3000幾訂閱，叫做上咗位啦嚇，就呢反面不認人。飛起阿河馬啦，同佢割席喎。阿門仲講到阿河馬成日好主動想親近佢，例如嗰個烽煙節目啦，話都冇邀請阿河馬嘅，點知佢自己呢就無啦啦烽煙入嚟咁樣。但係嗰個節目嗰次都好多人睇啊嚇，好多流量啊。河馬就作出反擊啦，佢話邊度係咁啊？事實完全係兩回事，係阿門邀請佢烽煙入去佢個節目㗎。口講無憑，所以今日阿河馬就喺佢嗰條第3頻道發咗貼文，公開咗佢同阿門之間兩個嘅 WhatsApp 對話啦。內容大概就係講呢，係阿門主動要求約阿河馬出嚟食飯，仲想將食飯嘅過程直播出街添。咁阿門仲提到，佢話先呢預告咗喺邊度食飯，話俾啲黑粉聽。咁阿河馬就話嚇，話俾黑粉聽，好似唔係咁好啊嘛。咁阿門就話唔使驚啦，有我喺度嚇。如果到時俾啲黑粉包圍嘅話，就報警處理咯。無中生有，製造事端，少少嘢就報警，浪費警力，似足佢哋一貫嘅作風啦。跟住阿門呢就話：我同我嘅粉絲呢都覺得唔應該蝦你哋，即係話覺得啲黑粉蝦你哋蝦到透啊！我哋會幫你嘅咁。咁跟住重點嚟咯，阿門講到有空呢就烽煙嚟我個直播，包佢哋啪啪。如果河馬呢啲 WhatsApp 內容係真實，冇經過刪改過嘅話呢，咁即係話阿門講大話啦嚇！真係阿門主動邀請阿河馬去嗰個烽煙節目嘅噃。繼續睇落去啦，睇下有咩講啊！阿門呢就係話搞呢啲節目呢唔係為咗錢嘅，唔通為咗興趣？都唔係，係有啲責任，佢係想教育下嗰啲年青人啊！哇，真係偉大啊嚇！即係咁嘅嘢都講得出嘅，面皮薄啲都講唔到啦，係嘛？阿門呢啲面皮成脹口先可以講得到嘅，講完又唔笑嗰下好嘢啊嘛！咁河馬嘅回覆呢就係話：我感冒啱啱先好翻啫，仲有啲咳啊，一係等我好翻晒先烽煙啦。咁河馬要求真係高啊嚇！都感冒好翻晒啦，得2聲咳唔緊要噶，普通清談節目傾下偈啫嘛，係嘛？除非佢唔係淨係傾偈咁簡單，係唱埋歌呢。咁樣就要求高啲啦，真係把聲好翻晒先烽煙啊！而事實上嗰日呢，阿河馬烽煙入阿門個節目係真係有唱歌嘅喎，仲唱咗好幾首添。阿門就話：阿河太你唱下歌啊咁。河馬呢就呢好似準備好咁，係咁唱喎嚇。如果唔係準備好嘅話，點會話唱就唱，仲可以唱咁多首呢？係咪？咁河馬就好開心啦。而阿門呢又讚佢話：河太你唱歌就真係好聽啦，把聲好甜啊！如果你唔參加歌唱比賽，嘥晒啦，你應該參加中年好聲音。當時河馬喺大陸嚟嘅，我仲記得阿門講過話，如果阿河馬有機會翻落嚟香港呢，就會約埋佢一齊練下歌，到時仲借支私家咪俾阿河馬練添嚇，又話好好聲㗎，好好揸手㗎，好正啊咁。河馬呢次數臭阿門都有講過㗎嚇，話阿門呢
主動要求話幫佢練歌，仲俾埋支私家咪佢添啊！成日提住喺個口邊啊，哎呀你話俾支私家咪我㗎。嗱，河馬當時對於阿門講嘅嘢呢，好上心㗎啊！阿門哥讚佢把聲靚喎，又話要同佢練歌，又話準備參加歌唱比賽喎。咁跟住之後呢，阿河馬就即刻拍一條短片啦，講話自己買咗啲鮮百合走去養下把聲咁啊。佢話嗰啲鮮百合好貴㗎，等於呢唔知幾多隻大閘蟹㗎，先買得個啲啲咁多對，不過都值得嘅嚇。只要養得到把聲嘅，多錢都冇問題。所以而家同阿門反咗面呢，提起呢單嘢呢，河馬都特別激動。上一條片我播阿河馬啲錄音，佢都係講到呢練歌呢一 part 呢係好激動。呢次又係啦，講到嗰支咪呢，嗰支私家咪呢，又係特別激動，因為明明到口嘅肥肉呢，突然間冇咗，所以好唔抵啊嘛，咪特別激動咯。河馬更加將呢種仇恨延伸到阿閃身上添，覺得如果唔係阿閃嘅出現啊，阿門哥實食冇黐牙啦，係嘛？咁呢，佢就係講到佢哋嗰晚食飯啦嚇。如果唔係阿閃未經佢同意之下開直播，佢嗰個醜樣嗰個四方果啫喱就唔會俾所有網民見到啦。佢仲講到阿閃呢，喺度扮天真，其實最奸啊佢啊！話明明呢就遇過咁多男人啦，同咁多男人交過手，有乜理由仲好似一張白紙咁啊？講到呢嗰晚食飯連骨碟都唔識用，將啲骨掠落張台度嘅。其實河馬係講到冇嘢講，夾硬抄啲嘢嚟講咯。你要中傷一個人，你講佢話唔識用骨碟喎，哇！呢啲係咩嚟先得㗎？咁細埃嘢嚇。既然你頭先講到阿閃同咁多男人有關係啦，咁啊應該爆下呢啲啦嘛嚇。到底佢係唔知啊，還是係唔方便講呢？例如攻擊阿門嗰啲嘢，亦都係一啲不痛不癢嘅嘢咯。佢講到阿門有精神病，其實係假㗎，扮嘅啫嘛，係嘛？仲要呢話教佢哋都要講話有精神病，好似落咗個防護罩咁，到時呢出咗事都唔使驚啊嘛。咁阿茂都知啦，係嘛？如果唔係點要攞白卡啫？即係河馬做乜要攞白卡呢？咪同阿門一樣咯嚇，攞到張白卡就香港通行啊嘛。又話阿門讀咁多書都冇用嘅嚇，而家咪又係住間咁細細嘅房嚇。如果阿河馬有機會好似佢咁讀咁多書而家發咗達啦。最無聊就講到請食飯啦，佢哋約埋食飯總共食咗3餐，一人就請咗1餐，最後嗰餐呢，就阿門請嘅，咁河馬就好似賺咗啦，係嘛？但係河馬又撐喎，佢話阿門有俾錢啫，但係你自己有份食㗎嘛。另外最嬲尾打包嗰個咪又係你咁。你諗下呢啲咩數嚟㗎？幾鬼小學雞咁都講得一餐嘅。所以而家有好多網民都估啦，佢哋呢單所謂嘅反面係真定係假嘅呢？因為嚟得咁突然，而且因為啲咁少嘅事反面，有啲就覺得擺明係假㗎啦，做戲嘅啫。但係有啲就話唔係喎，即係佢哋七情上面好真下喎咁。咁冇一面倒嘅，各有支持者。但係最令我猜不透嘅呢，係呢件事嘅起因由阿門同阿蘋果哥講咗，再由蘋果哥報串話俾河馬聽啊嘛。而家蘋果哥據我哋所知呢，係同阿河馬親近啲噶嘛，同阿河馬以兄妹相稱，又指尖上的接觸呢，唔知咩嚟㗎啦，總言之唔係好嘢啦。咁你諗下啦，如果就算阿門同阿蘋果哥 friend 咗都好啦，冇可能會喺阿蘋果哥面前數臭河馬㗎嘛嚇，佢知阿蘋果哥實會同阿河馬講㗎。諗翻成件事，阿門做乜要同阿河馬反面呢？就係因為佢覺得阿河馬有啲古怪嚇，多次提及呢，就要去阿門屋企做直播啊嘛。其實阿門係可以私底下同阿河馬傾翻，喂，我係唔可以俾你嚟我屋企做直播㗎，因為我唔想俾人哋知道我住邊度啊，好麻煩啊。咁講咗咪冇事咯。正如阿河馬都有講呢個 point 㗎。同埋佢哋都食咗3次飯啦，竟然喺3次飯局裏邊都冇提及過會唔會去阿門屋企做直播呢單嘢嘅嚇。咁證明佢哋食飯都冇咩講喎嚇，到底講咩多嘅呢？所以其實諗落係有好多唔合理嘅地方嘅。
但係呢啲當然係用正常人嘅思維去諗啦。呢班友全部都係白卡人嚟噶嘛嚇，係咪真係黐呢？唔知，但係總言之，全部咧都係唔正常嘅。嗱，咁另外阿門就提到呢，自己嗰條 YouTube channel 雖然已經開通咗盈利，但係因為仲有一啲資料未填妥，所以呢依然係有萬幾蚊未收到嘅喎。嗱，咁佢有啲粉絲就問佢啦，既然你都有啲資料未填晒啊，咁你幫阿何太填嗰啲資料又填晒未呢？咁阿門就答啦，阿河馬嗰條頻道啊，申請盈利嗰啲資料仲未填晒㗎。嗱，所以就算河馬已經開通咗盈利呢，但係佢可能賺到嘅錢呢，去到1個月之後都唔能夠過戶落去個戶口嘅。嗱，呢個消息對於我哋啲黑粉嚟講，簡直係天大嘅喜訊啦！因為我哋最想睇到嘅係河馬一個仙都收唔到啊嘛。而阿門而家講嘅嘢可信性都幾高㗎喎，因為阿河馬講話，哎呀，我可以唔使靠你㗎，阿門，我靠阿陳怡或者東張嗰啲導演幫我手都可以申請到盈利啊！嗱，咁講得即係話有啲資料未填晒啦。嗱，亦即係話呢，就算而家河馬幾努力開直播或者收幾多課金都好啦嚇，只不過係儲咗落個豬仔錢罌度，而開豬仔錢罌嘅鎖匙仲未有咯。嗱，另外仲有一個喜訊。就係今日阿河馬開直播嘅尾段嘅時候呢，有一個黑粉經過佢身邊播歌啊！哇，真係醒啊嚇！播歌幾時都係最好嘅，好過你走埋去鬧佢，因為呢，只要嗰條片聽到有音樂呢，中咗版權呢，成條片就作廢，1毫子都收唔到噶啦。嗱，咁希望其他黑粉寶寶可以效法啦，以後喺街撞到河馬開直播，唔使走埋去鬧佢嘅，只需要靜靜雞行埋佢身邊，大大聲播歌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呢又到此為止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